Hello，咁上一次同大家整完蛋撻之後，咁我仲有啲撻皮剩，咁今次就用埋啲撻皮整一個凍食嘅榛子撻。咁撻皮之前都同大家整過啦，咁今次就唔再多講啦。如果想睇翻撻皮嘅製作過程同埋成分，咁就睇翻我上一條片港式蛋撻。咁同埋今次我會用一個更簡單嘅方法去焗撻皮，就係用空氣炸爐啦。咁都係一樣啦，撻皮喺雪櫃攞出嚟之後要攤一陣，咁你將個撻皮捏好先啦，然之後就可以放入空氣炸爐。用130度焗15分鐘，焗到少少金黃色就得㗎啦，真係超方便。撻皮整好之後，我哋就要準備榛子醬嘅材料啦。350克牛奶，100克榛子醬，